準備今晚啲餸，睇下排骨，菠蘿排骨。咁咧，第一係要醃嗰隻排骨先，落啲豉油，落啲糖落去，落啲雞粉，落啲胡椒粉，落啲鹽，落少少鹽，咁啊俾少少水落去，落啲油，咁樣嚟撈勻佢。撈勻佢咧，又落啲生粉，好啦，樣就 OK 啦，又要撈，撈勻佢，好啦，夠啦，咪等佢醃下先。好啦，到菠蘿生炒骨，咁就準備攞隻鑊先。落油咧，又落啲蒜，跟住咧就落菠蘿啦。跟住咧落啲糖落去啊，好酸啊！啲菠蘿啊，如果唔落糖啊，好酸啊！跟住咧又落啲蠔油，
嗰啲蠔油咧就用啲酸酸地嘅，唔係有嗰啲蠔油咧就夠味噶啦，落少少鹽，咁啊跟住咧落少少水啦，跟住杯水啦。咧就好啫，或者咧喺呢隻咯。跟住咧落油啦，到煎排骨啦，落油到煎排骨啦，煎排骨咧，落啲乾葱落去。整啲排骨落去啦，一啲排骨落去啦。
少酒落去先，攞個蓋，攞個罐蓋到，一直食咗佢，炒你炒你。好，冚佢，要煮10分鐘啊！又反轉先，睇先。排骨又好麻煩咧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俾呢啲落去炒埋佢啦，啲又喺度煮先。哦，搞掂啦！大功告成啊！拎啲葱落去先啦，啲葱落去炒勻佢香啲啦。嚟咗，炒先。哦，掂啦！就起鑊啦！菠蘿生炒骨搞掂。